事業同家庭，我係揀錯咗，我揀咗事業。今時今日我唔係好開心，我沖奶茶咖啡好叻，我唔覺得，因為我係個失敗者對家庭。如果再俾我從頭嚟講，我情願我家庭。呢14年內我都冇認真去理會佢，去愛護佢。而家佢偏離咗我係好應該嘅，咁我好恨，就恨佢翻嚟我身邊。好慶幸我自己夠膽喺我仔面前講對唔住。當個仔女變得好壞嗰陣時，個門一定打開，係冇條件，永遠都等佢翻嚟。我亦都冇諗到咁快明賢會醒翻。嗰時我出去荃灣玩嗰時，我都知爹哋出嚟揾我嘅，咁但係我都因為嗰時貪玩啊、曳啊，就唔會理佢，即係出唔出嚟啊，即係有時就可能會避下咁樣咯。爹哋嚇咁快嘅？係啊。阿美賢今日啲湯咁鬼正嘅，喂，一陣間咧，我食完飯啊，咁咧我買咗啲嘢啊，買咗個煲瓦嘅，咁我一陣間睇下我食完飯，我同你一齊咧睇下點樣做得靚啲，好啊，係嘛？好，好，咁我哋睇檔先啦。賺翻16蚊俾你，唔使。我覺得好開心啦！有一次就係一個咖啡嘅展覽咧，人哋邀請我去表演，我咁啊帶埋佢去。咁啊其實咧帶埋佢去咧就係幫我拎執頭執尾啊，拎嘢俾我啊，各方面嘅啫，係好嘅開始。即係咖啡奶茶喺貪玩嗰時嗰期都冇乜興趣嘅，都係源於可能表演嗰次咯。都係表演嗰次開始有興趣啊，嘢知道咁勁咁咯。沖咗第一次之後，覺得唔掂，咁就開始問爹哋點樣沖咯。覺得啲奶茶就鞋咗咯，唔好飲咯。揾爹哋幫手啊，咁佢就教我點樣沖啊。練下啲質量係冇靚，咁啊，我成日揾嘅煲咧就係呢個啦，其中一個嚟嘅，足之俾我揾到。咁咧其實咧呢個煲咧係瓦煲嚟嘅，咁咧我就想你咧試下煮下俾我睇。我諗開心啩，即係個仔想學。你試下，濃啲咯。你話濃啲啊嘛，係嘛？咁你覺得我哋用鑊啊，用銅煲煮有咩分別？我覺得啲味差少少，唔夠香，香過頭。係啊，有少少辣味，有少少苦苦地嘅感覺。如果嗰度收翻1分鐘咧，呢杯咖啡就係 perfect 㗎啦。
今日咧就要去到咧一間荃灣嘅中學咧做呢個以茶會友親子講座，分享一個小朋友唔係講得咁差嘅，問題上你有幾多愛心俾佢咧？所以我就去鼓勵啲老師同埋家長咧，唔好放棄。為我哋主持今次嘅咁咧呢個逐字組咧，其實咧就係我哋50、60年代咧，我哋香港人嘅做法嚟嘅。我得50幾歲，點解咁叻咧？因為我師傅就係我爹哋。如果好飲的話，幫我一手飲多2啖。我唔係好強求佢學到幾多成，我唔係好計較呢一樣嘢，而係我好計較佢係咪用個心去做。有陣時我喺度傾緊偈啊，演講緊嗰陣時咧，佢細細聲問我：爹哋係咪咁？佢好緊張，好緊張，即係好俾心機，所以我好開心。做父母咧，一句起2句止嘅啫。喂，1句啫喎，都話你煩。嗱，好多時咧，我就初咧，我真係好凄涼。其實一個小朋友咧，怪你就怪你當初點樣溝通。你呢個時候你唔好好地同佢溝通咧，嗱，話俾你聽，好容易就離家出走。有一次咧，我揸車翻屋企，好夜。當我經過個停車場門口個閘口嗰度停一停，我見到個細蚊仔喺度瞓喺度，喺個路邊。我知道嗰個唔係我仔嚟，我就走去嗌：明兒，你做乜喺度瞓覺？我好心痛，點解你會喺度瞓喺度？佢估唔到我會咁樣講。你知唔知個細蚊仔講咩？我好開心。擘大個隻眼，多謝你叔叔，跟住就翻屋企。我希望呢句説話就點情。第一樣應該要多謝爹哋咯。我曳嗰時幫我咯，幫我變翻好咯，唔係點講？佢真係好尷尬。將來會唔會子承父業啊？都會嘅，都會，係啊。多謝你。我哋支持你，唔使咁讚你啊！今日咧就主要咧就係咧我哋一個好開心嘅郊外玩法，咁啊可以睇到一個寧靜嘅一面，同埋咧唔受環境限制，跳出咗廚房。印象深刻就係睇佢兩父子交流，哇！一個後生仔做到呢樣嘢，其實係唔簡單嘅，因為呢個學問其實好深咯。譬如佢攪個咖啡粉嗰陣時，其實同埋個茶都係熱㗎嘛，而佢肯去接受嗰個溫度，攞隻手去真係去做，咁我覺得即係呢個我會好欣賞呢位年青人嗰份心意咯。Mr. Cheng, that every time I see him, he has a new way of doing the coffee. Very perfectionist, so I think that he selected this even for outdoors. I mean, it's very good material and it's very good. It's very good. It's different. I don't think I've had coffee like this before. 飲得㗎啦。咁你飲完之後咧，嗱，你而家咧搏命咁樣嗒佢啊，爛尾嗰下，
有啲香味同個回甘味喺個口腔。係我諗啲新人都唔會試過好多次，即係喺呢個郊野公園度飲咖啡，仲要係最高質素嘅。聽落去會好開心咯，因為自己俾心機落去煮，而人哋話好飲，咁聽到呢啲讚好嘅説話都好開心咯。咖啡奶茶其中係一部分，唔係沖杯奶茶咁簡單，裏邊含有好多即係人情味啊、感情啊各方面都喺晒度。如果唔係跟爹哋學呢啲咖啡奶茶，我諗可能而家都冇讀書啊，出嚟做緊嘢啊，又或者可能嗰啲好頹廢嘅生活咯，係啦。我覺得以後佢嘅磨練就靠個社會去磨練佢啫。如果要我去磨練佢，我冇乜意思咯，覺得。